睇完200幾尺嘅單位，而家裝完家私啦，準備收尾。睇翻個現場，我哋點樣設計先 ？Let's go！ 好啦，我哋上到嚟單位，我哋呢邊係隔2房嘅，睇翻個現場點樣做先。咁我哋去門口位先啦，門口位呢度呢，我哋會做翻一個櫃去間房嘅，因為門口呢邊做一間房嘅。好，你過嚟呢邊睇翻呢，我哋呢邊呢會做一個鞋櫃嘅，中間呢邊呢有中空位置，上邊都可以儲物。咁呢個位置呢，我哋都會加啲燈帶去散光。咁呢個位置呢，就係一個工人同小朋友嘅房間嚟嘅。咁呢邊呢，我哋就做一個木桐門嘅，係啦。咁木桐門睇翻我哋呢邊嘅房間先，我哋呢邊下邊呢會做一個地台啦，上邊就係小朋友瞓嘅。咁床下邊咧會做翻個衣櫃嘅，係啦，上邊嗰邊都會有一個儲物空間。咁呢度咧我哋又用櫃間房嘅。咁呢個櫃咧呢邊打開可以攞嘢啦，呢邊就方便攞嘢啦，上下咧呢邊會做一個圓弧位嘅，係啦，圓弧位呢邊咧睇翻我哋呢度咧會做一個比較有造型嘅飾櫃嘅，呢邊咧就做翻個開放嘅玻璃層架。咁有翻個長虹玻璃喺背景呢邊咧，透啲光線咧，房間咧就冇咁暗噶啦。上邊咧我哋都會做呢啲嘅透氣窗嚟嘅，係啦。咁呢邊就擺翻個筒燈射落嚟，擺啲飾物都好靚嘅。咁我呢邊位置咧有3個櫃桶，呢個3個櫃桶咧我哋用個格柵嘅面板去點綴，咁櫃桶咧我哋就咁樣彈出嚟嘅，係啦。呢邊做翻個圓弧嘅有造型嘅位置，都可以擺啲飾物啦，係啦，下邊都係做翻個儲物空間。呢邊咧我哋做翻個卡座，睇翻呢個卡座，卡座呢度咧下邊又可以擺嘢喎。咁上邊頂我哋都會做翻個儲物嘅。好，到翻呢個卡座對面咧，我哋呢邊有一個電視機牆啦。電視機牆我哋呢邊都係用翻一個比較特別嘅石紋背景牆嘅。咁下邊咧我哋做翻個離地嗰啲懸空嗰啲矮櫃啦，做翻個電視位。咁呢邊位置咧，我哋都會嗰啲插蘇位咧都會放喺呢度嘅，嗰啲 water 嗰啲都係放喺呢邊。OK， 咁呢邊位就做翻個櫃桶位咯。咁呢個位置係一個廚房，廚房陣間我哋先講啦。呢個係一個背景嘅隔3條嘅隱形門嘅，係啦。好，睇翻呢個主人房先，主人房。我哋用翻個磨砂玻璃去做翻呢邊間房嘅。咁睇翻呢個主人房呢度，我哋主人房呢度咧就做咗一個4尺嘅床尾嘅。咁呢個床尾呢邊咧，我哋就係做翻一個衣櫃嘅。係，咁呢個位置會有個少少位嘅。係啦，個位置咧就有個可以擺嘢啦，開放架咁樣啦，可以擺好多嘢。咁呢個位置呢邊位，咁我哋就用側板用嗰啲架3條去點綴，襯翻呢個一組嘅電視位啦。OK， 好，而家就去到翻個廚房，出邊就廚房咧，我哋做翻個隱形門。好啦，入到嚟睇睇個廚房位先。廚房位咧，我哋咧呢邊咧就做一個曲形嘅鑽石型嘅櫥櫃啦，洗衣機、煮食爐、洗蒸盤位，上邊咧都做翻個吊櫃，天花頂咧就做翻個鋁球板天花。係，咁我哋地板磚咧，我哋都會重新鋪過嘅一個石紋磚嚟嘅。好，而家去到個廁所呢度咧，我哋都係全包。咁牆身地磚都用翻個灰色嘅石紋磚嚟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咁我哋就翻個浴室櫃同埋鏡櫃。咁呢個浴室櫃有啲唔同。咁有個浴室櫃咧，我哋係用翻叫做岩板無縫盤。睇翻呢邊位置係見唔到縫嘅，即係叫岩板無縫盤。咁下邊咧就做翻嘅一個圓弧位咧，呢邊個地櫃啦，懸空嘅，上邊咧鏡櫃呢邊有翻少少嘅長虹玻璃，咁我都可以擺嘢啦，係咪？呢邊開放格，好，呢個位置咧就要平位啦，要平位有啲細，咁呢個位置打開呢邊又都係咁打開門入去，咁咧到呢邊位置就會闊落啲咯，係啦，呢個位置呢個若平位唔係細細地嘅，唔係好大，咁呢邊就天花頂咧，我哋係做翻個鋁球板天花嚟嘅。咁門口我哋你睇翻，我哋呢邊都係做翻嘅 PT 門，嗱咁呢啲門係用翻呢啲色去襯翻點綴啦。好，呢個位置係雪櫃位嚟嘅，上邊咧我哋會做多啲嘅儲物空間嚟嘅。咁呢邊牆身我哋都會鋪翻嘅，同呢啲顏色一樣嘅嗰個背景牆，襯翻呢個成體嘅電視機隱形門咁樣一套咯。OK， 睇翻個地磚先。
地磚我哋呢邊咧就做翻嘅木紋磚嚟嘅，即係200乘1米嘅木紋磚。咁同呢個成嘅設計嚟講咧，都幾襯下嘅，屬於一個奶油風嘅設計。好，牆身咧我哋一樣都係做翻嘅乳膠漆嚟嘅。好啦，呢個單位咧就介紹到呢一度啦。嚟緊咧都有好多居屋要收樓嘅，宏字苑啦、啟盈苑啦，同埋朗天苑啦。如果你哋中意呢個設計嘅，隨時 PM我哋幫你手啦。OK。